分開咗之後，麥兜終於決定執下房，將以前密密啲嘢收埋佢。佢攞起咗牆頭有隻好肥嘟嘟嘅熊貓仔，呢隻係密密送畀佢嘅生日禮物，仲話你都係肥肥地噶啦，攬住佢瞓覺，咪好似攬住自己咁咯。麥兜摸咗佢一陣，最後把呢個熊貓仔放入紙箱，擺入去櫃桶度。夜晚啦，佢瞓嚟瞓去都瞓唔着，覺得床頭好似爭緊啲嘢。最後佢起身，開返個櫃桶，拎返隻熊貓仔出嚟，放喺床頭。麥兜就對住隻熊貓仔就嘆咗口氣，就講啦：算啦，反正你都冇錯，你今晚就陪我瞓啦。